借過。哎呀，頭先開啊！公子你考第一啦，仲使你講咩？連盲公診都睇到啦！恭喜公子考第一！攞住，等我上京戶口高進翻嚟再恭喜啲美事。你一定嘅。邊有咁多手啊？連公民都搣爛！咁搞錯啊！論文罪真係㗎？佢係乜水嚟㗎？冇理由㗎嘛！哦，唔使問啦，一定係啲官搞錯，應該係柳公子考第一㗎嘛？你話係咪啊？論文罪。蘿蔔雞，嚟，快啲攞過嚟，2隻，唔使急喎。今次我哋幾兄弟專食車呢食啊！係啊，明兄，放心喎，我賺夠錢㗎啦嚇。係咯，打食啊！好耐都未試過賺到咁飽，賺到咁飽，當時咪有埋我。繼續，雲兄想請教你啊，你究竟有咩秘訣啊？成日都考第一，又唔使讀書嘅。點啊？快啲講啊！道理係好簡單嘅啫，有冇屎忽墨啊？有。唔該。書包？咦？咁即係點啊？即係點啊？即係加餸咯，冇意見啊嘛？小二。冇。嚟，秘訣就係努力。好學生唔能夠講粗口。唔好意思啊，官，鮮包片賣晒喎。妖，唔好意思啊。幾冇癮咧？妖，喂，邊個點啲咁好嘅餸菜啊？論文做班友咯。我不啦淡。係啊，聽聞佢考第一，而家嚟慶祝啊嘛。我逐樣減半，拎翻入去。嚟，點解啊，老闆？我班友仔冇錢㗎，做韓國韓信啊，分分鐘冇錢找數啊！拎翻一半入去，蝕都蝕少半啊嘛！誒，快啲！係，老闆。想唔想考第一啊？想。出個問題考你哋先嚟。好啊。一個新郎同一個新娘洞房，咁新娘咧就唔知點解會甩雜毛啊！咁雜毛跌落地之前咩聲嘅咧？咳一聲嘅，噗一聲嘅，嘣一聲啊！錯，答案就係呸一聲嘅。自家。師姐個發財錢啊！嗱，婆婆。多謝。我好肚餓。嚟阿妹，攞糯米雞嚟呀！多謝哥哥。我係。多謝。我係。稀有刺嚟啊！多謝。喂，你個乞衣婆啊，污糟邋遢，成日企喺度做咩？走！偷我啲糯米雞。爭咗糯米雞喎。走啊！婆婆。哦。唔關我事。仲話唔關你事？冇。你喺我鋪頭打爛我啲嘢，唔關你事，唔通關我事啊？我打爛㗎，賠錢。我冇錢。冇錢呢啲咩嚟㗎？冇走你老官拉你，走啊！走。老細賣蛋啊！拜拜。成為2兩8。乜係2兩8？冇折頭嘅。喂，咁抵死都平得咁交關嘅啦喂！放水啦！我以為你請咋？我冇帶錢喎，我都冇喎。我以為你請㗎。我就嗱搞掂佢。喂，你乜嚟睇我哋扯貓尾啊？你哋好屎啫嘛！放速檔，冇四圍望。咪咩扯貓尾？不過今日我哋內部出現咗少少誤會，今日嘅數啦，聽日啦，你還清佢啊！阿水，報官拉人。唔係嘛，老細，爭你嗰2兩8嚟報官，寫張狀紙都3兩銀啦，大家冇着數啫噃。唔使講，冇錢俾人拉人封艇。好啦，咁啊，梗係我哋唔啱嘅係嘛，冇理由食咗人嘢又唔俾錢咁衰格嘅，唉，老細，我就好唔捨得噶啦，呢隻家傳之寶坐住值20兩銀嘅，我今日壓咗俾你，我聽日攞2兩8嚟贖翻佢，有冇問題？你講嘢啊，我點知你堅定流啊？都唔信咪搵人驗驗佢咯。你當我呢度係當鋪啊？咁啊係，咁算啦，算啦，報官啦，喂，手足啦，坐一陣啦，等差佬嚟啊！唉，求其啦，是但啦，有嘢揸手好過冇。嗱，聽日就5兩，後日就10兩，過兩日再冇咧就充公噶啦。哇，你冇着數，一人用咁無趣咯。跑嚟，口講無憑，立句就為證，寫翻2隻字穩陣啲。好啦，嗱，家下咧就唔係你唔信我，係我唔信你啫，清清楚楚啦嗱，價值20兩肉鴨1隻，暫押69寄查嗱，明天預時未攜款2兩3錢8來贖，肉鴨歸69所有。嚟啊，我哋均真啲，畫隻龜上去啊！
該晒。喂，你笑咩啊？笑你老襯啊，流嘢嚟啊！我唔信，唔信，一搣就爛噶啦隻鴨，你信唔信啊？唔信，唔搣都爛喎，你信唔信啊？唔信。哦，喂，唔關我事喎。喂，唔關我事啊喺你鋪頭，我隻鴨喺你手，無啦啦分開兩件，唔關你事，唔通關我事啊？沙啦！啊，唔使送啦，老細。點啊死仔，以後唔好再俾我見到你哋。咁啊，睇下有冇緣分啦吓。嚟，婆婆唔好喊，攞啲錢同個孫女去吔餐飽嘅，唔好幫襯間衰嘢。多謝，唔使多謝我，多謝老闆啦。多謝。嘿，唉，梁文俊，梁文俊，真係好梁文俊，肥貓俾人打。嘛，兄弟，立嘢，公大佬，我叫你立頭啫嘛，肥貓我嚟啦！